所以我覺得冇咩唔正常啊！你睇你呢個四眼明佢都識嘅喎，即係咧呢種啊，只不過係一種講嘢嘅語氣啫，係嘛？每個人都唔同㗎。哇！你唔通啊？你要求啊所有人啊講嘢都好似你咁樣啊，冇啲女人味啊，係嘛？但係你要明白嗰個係你嘅阿妹，又唔係親生嘅。你同你阿妹喺間房裏面，你着條底褲，佢着嗰啲透明嘅。喂，大佬，你咁樣你都唔認你有問題，我真係冇嘢好講啦。我係想溫溫柔柔同你講嘢嘅，但係咧，你真係太過核突啦！講啲説話，家人們認同嘅打個對字。你哋話有冇問題？一個阿哥同自己嘅阿妹，阿哥着條孖煙通，阿妹着啲透明嘅衫褲，然之後喺張床度。話咩啊？玩遊戲啊？正常啊？玩遊戲啫，同之前嗰個嘉賓有咩區別啊？你咁樣行為啊？然之後仲要兩個唔係親生嘅。喂，大佬，你話你冇你之間冇嗰樣那樣嘅事情，邊個信？我問你，你邊樣那樣啊？你哋諗去邊度啊？我只不過咧就因為佢身體唔舒服，上去攬住佢瞓啫。咁我只要有着衫鞋噶啦，孖煙通都係衫嚟嘅，有着就冇問題啦，係嘛？大家又唔係剝光豬，咁嗰個係我個妹嚟噶，我就算啊攬埋佢瞓啊，我對佢啊都冇任何嘅非分之想噶。哎呀，你哋一個二個即係思想咁污糟邋遢噶！喂，我哋好似偏離話題好遠咯喎，講翻啦，叫我老婆快啲翻嚟啊，仲有將我個女啊同埋啲銀紙啊都攞翻嚟啊！你真係你即係我服得你滯啦，你都幾識得帶到即係個話題都唔知偏到去邊啊！喂，老婆啊，你冇聽佢哋亂講啦，我着住個孖煙通啊，而且你知㗎，我最愛嗰個係你啊嘛，雖然你又係冇咩女人味啦，係嘛，講嘢又大聲啦，然之後咧，哎呀又粗聲唔係。又粗枝生葉乜？喂，你係究竟係叫你老婆幫你嘅？唔係，我想問你哋究竟係翻嚟，唔係你答我，我想問你，先生，你打算係叫我嗌翻你老婆同你喺翻埋一齊幫你，定係你要係當住咁多人面前趕走你老婆？我想問你啊，你每句説話你都好似窒住老婆咁嘅喎，好難聽嘅喎，你講啲説話唔和諧咯，你講啲嘢，你而家唔認同我打個對字。我邊有啊？我明明喺度讚緊我老婆，我幾時又窒我老婆啫？咁我講嘅都係事實嚟噶嘛，我老婆確實又生得又高又大隻，然之後又冇女人味係嘛，講嘢又大聲，咁身上又有臭狐，即係食榴蓮都仲要搲鼻屎啊，咁個掣啊，但係我愛佢噶嘛，所以情人眼裏啊出西施啦，我從來都冇嫌棄過佢噶，所以我話啦，如果唔係我中意佢，我愛佢。我儲佢翻嚟啊，都冇人要佢噶。佢呢啲咁嘅人啊，喺出邊啊，係嘛？一日啊到黑食得又多，做得又少，係嘛？你話啦，多得係我啊！喂，老婆啊，你快啲翻嚟好唔好啊？你咁樣啊，喺出邊啊亂咁勾佬啊，喺舊時啊要浸豬籠噶。浸咩豬籠啊？我行得正企得正啊！嗰浸豬籠梗係你啊！我問你啊，你咁急啊嘛，要我將啲錢同埋個女帶翻去嘛？你自己有咩目的？你知唔知啊？你自己講啊！咩目的啫？我有咩目的我都係想救人噶，我咁善良咁大愛咁偉大一個人係嘛？你知㗎，村長啊都諗住今年過年嗰陣時啊頒個獎俾我啊，話我係絕世好男人啊！救人？你而家仲喺度呃人？阿明哥仔，我話俾你聽啊，佢之所以叫我咁嗱聲快啲帶我個女翻去啊，其實就係幫佢個野仔啊換骨髓咋，攞我個女去換咩野仔啊？哎呀，你真係啊！我真係砌得你少啦！咩叫野仔啊？都同你講過啦，講嘢冇咁難聽啊嘛！咩野仔啊？係我個妹個仔，係外甥嚟噶。你知唔知啊？浩浩依家出咗問題，我哋作為一家人唔可以不救噶嘛！快啲將個女帶翻嚟啦，好唔好啊？冇嘈，我打字下先，重新梳理下。你家人們聽唔明嘅打個一字，聽得明嘅打個二。阿林生，你同你阿妹冇血緣關係嘅，點解要你個女去捐骨髓救你妹嘅仔咧？咁你冇試過，你點知啊？你萬一試過啊？咁啊奇怪啦喎！一個係你個女，一個係你妹嘅仔。就算你同你妹唔係親生嘅，咁呢個僆仔都係外人啦。你點解叫你個女去捐骨髓俾佢嘅咧？點捐啊？捐到咩？嗱，你講啊！你又唔識，你做主播好似你乜都識咁啊！反正去試過先知咁啊！萬一配到咧，配到型啊，你就可以救到咯。救人要緊啊！我哋唔好在乎其他嘢啦，好唔好啊？嗰啲嘢啊，之後先講啦。唔係，我打斷下先，同大家普及一下。
如果唔係親屬關係，唔係血緣關係嘅話，配對嘅呢個機率幾乎係微乎其微嘅喎。呢啲常識嚟喎，家人們嚇。而且你邊可能推自己嘅女去救一個，就算係你嘅親細妹都好，一般人唔會推自己嘅女。第一啊，一般嘅人會唔會推自己嘅女去救自己細妹或者兄弟姊妹嘅小朋友啊？捐個骨髓俾佢喎，你知唔知有幾辛苦？你知唔知道啊？你知唔知補幾多營養先補得翻嚟啊？第二，如果唔係親戚關係嘅話，你講真一句，常識都知道啦，你配再多次都配唔上去嘅，大佬啊，唔係親屬啊，嚇！而且你個女先幾歲啫喎，你咁好殘忍嘅喎，邊個會對自己女咁樣啊？我覺得根本就冇呢個做配對嘅必要。你以為做配對唔傷身啊？嚇，都傷身嘅喎，要抽啲嘢出嚟嘅喎。你家人們認同我打個對字，認同明明仔講嘅打個對字。你講你背後有咩目的？點解呢個浩浩，你細妹嘅呢個仔，你點解咁在乎佢？佢係你邊個？你講嚇咩話？你邊個啊？你哋公平冇亂打啊！公平有人話你咩我個仔啊？你等下先，冇錯，你家人們你哋講乜嘢？冇亂打。阿妹個仔係佢嘅，仲有乜嘢打出嚟？我同你講啊，你哋亂打節奏咩意思啫？啊，你哋一個二個都係咁冷血㗎嚇！你哋點做人㗎？你哋冇仔女㗎嚇？有冇阿爸阿媽㗎？咁冷血無情嘅，嗰個係我個妹個仔嚟㗎，係生啱一條生命啊！仲咁細個，佢剛剛嚟到呢個世界，佢完全都未係嘛見識過呢個世界美好，佢就得咗呢啲咁嘅唔好嘅嘢係嘛？白咩血咩病？喂，佢都好想啊生存落去㗎！你哋可唔可以冇咁冷血啊？我頂你個肺啊！你哋一個二個啊，真係啊冷血無情啊！同你啊都係你呢個主播啊！你係咩人啊？你啲粉絲啊先至係啊！啊咩人啊？唔怪之你哋群埋一齊啦！即係你嘅意思，即係話我個仔啊！你嘅意思即係話佢好想生存落去，係咪？呢個第一，第二就係你作為佢舅父，你想幫佢，所以犧牲自己嘅女去幫自己嘅叫咩啊外甥係嘛？哎呦，真係我都未聽過咁樣嘅邏輯先。你家人有冇聽過？聽過打幾字？咁阿歡爺，嗱你唔使驚，你有乜嘢你講出嚟。而家好多家人懷疑咧，嗰個僆仔係佢嘅仔嚟嘅。你大膽講，唔醜嘅，唔怕醜嘅。最緊要係搞清楚件事，我哋將呢件事情有誤會嘅，我哋解除；有問題嘅，我哋解決。你家人們認同我打個對字。解咩決啊？嚇有咩好解決啊？依家咧，我同你講啊。哦，咁即係有問題啦，唔係誤會啦。快啲啊！嚇，要講你都承認係要解決，係咪即係有問題？你有咩問題？你講。阿歡爺，你講兩句，有咩問題？即係我覺得啦嚇，阿林傑咁多年嚟，你對我同個女係點樣嘅？你自己都心知肚明啦，係咪啊？你啱啱先講完啊，我要企喺你後邊啊，反正我就做你阿四。嗱，你啱啱講嘛，你同你個阿妹啊係關係正常啊嘛，你又要我幫佢啊嘛，咁你連句上嚟啊！你等直播間嘅人聽下你所謂嘅阿妹係點樣講嘢嘅。